非常之靚咯。前邊呢度咧就係望翻翡翠山嘅別墅啦，同埋湖景啦。對面咧就係星河丹堤。咁我哋下低咧仲有我哋依家政府最注重嘅一個母親河嘅沿河公園喺呢一度啦。惠州米佬揾阿 Ken，價格優惠多聲。大家好，我係阿 Ken。新年耶過咗啦，阿 Ken 咧又重新同大家見面啦喎。咁我哋咧年前喺我哋大亞灣吳越廣場呢一邊咧就拍過幾輯我哋嘅海味花園呢一邊嘅一個屋苑俾大家睇嘅，咁咧就有好多嘅朋友啦，同阿 Ken 話：喂，有冇附近亦都係5000零蚊嘅價單啦，新淨啲同埋個樓齡少啲嘅屋苑咧？咁今日咧呢一套單位咧就非常之符合我哋朋友嘅要求啊！咁個屋苑咧就嚟緊我哋呢一個吳越廣場嘅話，我哋行路咧只需要15分鐘就可以行到呢一度嚟嘅。咁個屋苑個位置咧就係喺我哋依家個背後嗰個位啦。咁我哋咧行路咧都係比較輕鬆啲嘅，同埋咧我哋呢一個屋苑咧其實都係屬於我哋萬達廣場、一田廣場同埋吳越廣場中間位嘅。咁我哋呢一邊咧，佢嘅一個生活配套咧都係非常之齊全啦。除咗我哋呢一個吳越廣場之外咧，咁我哋嗰個屋苑咧背後就係海味花園啦。咁去到海味花園嗰度咧買餸啊，或者係喺度食嘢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我哋如果話得閒想要行商場咧，嚟翻呢度入邊亦都有一應俱全嘅一啲商業俾到我哋去揀嘅。咁同埋咧，我哋呢個屋苑嘅一個交通配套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咁我哋喺我哋吳越廣場咧門口咧，就可以坐翻我哋嘅西湖出行啦，去翻我哋嘅深圳口岸嗰度過關翻香港噶啦。咁另外咧，嗰個屋苑我哋自己揸車或者係 call 部滴滴咧，只需要10分鐘多少少就可以到達我哋嘅惠陽高鐵站。咁10分鐘咧就可以去翻我哋嘅星河丹堤。咁坐翻我哋嘅港澳巴士咧，係可以去翻我哋口岸啦，同埋我哋嘅香港旺角嗰邊㗎。咁我哋呢一邊嘅一個交通咧，幾乎唔使擔心啦。咁我哋嘅醫療咧，呢一邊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喎。咁我哋呢一個方向咧落去咧，揸車嘅話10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嘅中大惠亞醫院。咁如果話想要高級少少嘅，咁亦都係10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達我哋嘅惠陽三甲醫院人民六院㗎。所以話咧，住喺呢度咧，衣食住行都係齊全晒嘅。咁並且我哋今日要帶大家睇嘅呢一套單位咧，瓷磚全部到頂㗎，同埋個視野咧非常之開揚嘅，環境咧景觀咧都係非常之正嘅喎。咁到底係咪阿 Ken 講得咁犀利咧？我哋依家咧點翻個 like， 同埋我哋依家即時就上去帶大家睇下啱啱你嘅心水啦。好啦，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呢層單位啦。咁我哋呢度咧都係2 lift 4伙嘅，前邊嗰度咧係2伙嘅。咁我哋今日睇嘅咧就係南北通嘅呢一套單位嚟㗎啦。咁個業主咧呢一度咧已經係裝咗子母門喺呢度㗎，可以雙開嘅。咁我哋隔離嗰度咧就係逃生通道嚟㗎啦，咁會比較方便啲咯。咁我哋入嚟到呢一度咧，佢亦都將呢一邊嘅窗咧封好晒嘅，光線都係好充足下咯。牆身嗰啲咧白雪雪嘅，咁同埋咧呢一度咧已經係做咗一個鞋櫃喺呢一度㗎，咁直頭用翻咧就 OK 㗎啦。咁呢一個位咧，佢又做咗間客房喺呢一處㗎啦。呢一度已經係做咗一個4尺嘅榻榻米啦。咁我哋呢一度咧仲有個衣櫃喺呢一處嘅。咁我哋呢一邊咧有啲客人啊，有啲 friend 過嚟嗰陣時咧都係可以住下嘅。咁不過咧，我哋入邊咧仲有3間房㗎喎。咁同埋呢一個單位南北通咧，佢嘅一個客廳同餐廳係分開嘅。咁我哋首先咧先睇下呢一個餐廳啦。咁個餐廳嚟講咧，呢一盞燈我就覺得非常之奇怪咯。咁我哋後期嘅話咧，可以將佢掉咗，佢換翻張正常嘅燈都好啊。咁我哋呢一邊咧放咗長台嘅話咧，其實坐4至6個人咧都係可以下嘅。咁我哋入邊呢個廚房咧就比較闊落少少，咁企2人身位咧都係夠嘅。同埋咧呢一個位置係可以擺個雙開嘅雪櫃喺呢度啦。咁但係我哋呢一個粗個台面啊，同埋吊櫃嗰啲咧就有啲舊噶啦，需要我哋咧換翻新淨啲嘅咯。咁我哋呢一邊咧係帶咗個生活露台喺呢一度嘅。咁我哋洗衣機咧拖把掃把係可以擠喺呢度啦。不過呢一邊嘅視野咧，我覺得係非常之靚咯。前邊呢度咧就係望翻翡翠山嘅別墅啦，同埋湖景啦。對面咧就係星河丹堤。咁我哋下低咧仲有我哋依家政府最注重嘅一個母親河嘅沿河公園喺呢一度啦。咁我哋落樓咧就可以喺呢一個公園度行下街咁樣散下步啦。咁嗰個方位咧，我哋只需要行過3個字啦，
就可以到我哋吳越廣場噶啦。咁我哋買餸咧，未必一定要到吳越廣場嘅喎。咁其實咧喺我哋斜對面呢一個咧就係海惠花園啦，下低嗰度係有好多嘅新鮮超市，同埋咧靠近我哋沿河公園呢一邊咧個行人道上邊咧，喺我哋夜晚黑5、6點鐘都有好多叔叔阿姨啊，或者係朝頭早7、8點鐘好多叔叔阿姨喺呢一度賣餸嘅。咁我哋呢一個位置咧睇得到星河丹堤，大家都諗得到啦。咁我哋呢一個方向咧上去咧就係去返我哋嘅惠陽高鐵站嘅，由呢一度坐車過去，哇，10分鐘就可以到啦。另外咧，我哋星河丹堤嗰度仲有我哋嘅港澳巴士啦，係可以坐到我哋嘅旺角太子嗰度嘅。咁我哋呢一個客廳咧，哇，個空間就非常之正啦。咁我哋呢一邊咧，如果嚟多啲 friend 啊，都夠晒空間俾我哋聚會啦，係嘛？咁我哋呢一邊嘅陽台咧，都算係比較闊落下嘅。咁我哋呢一邊咧就係望翻我哋下低呢一邊嘅一個內院啦。咁個內院咧有我哋細蚊仔玩嘅嘢啦，同埋有一個湖景咁樣嘅細細地咁樣嚇。咁但係咧，我哋最重要係同對面嗰個屋苑之間嘅距離留緊佢，非常之闊落啊！咁我哋全屋咧，佢嘅瓷磚咧都係到頂嘅，同埋我哋上邊咧都係簡單咁樣裝飾咗一啲嗰啲乳膠石邊咁樣啦。咁我哋呢一度睡眠區第一間就係佢嘅廁所位嚟嘅。咁呢個廁所咧就未裝嗰個隔斷啦，後期我哋自己裝翻都 OK。咁呢一度咧你點擰身都 OK， 帶咗個明窗喺呢度啦，光線都 OK 嘅。同埋咧係坐廁，唔係我哋好多朋友話好憎嗰啲貓廁啦嚇。咁我哋隔離呢一間房咧都細細地，但係咧靠住呢一邊咧擺個米半床係夠晒位嘅。咁同埋咧呢一邊嘅一個視野咧，同我哋生活露台一模一樣，望星河丹堤同埋我哋翡翠山嘅別墅同埋沿河公園噶。咁我哋呢一間房對面嘅呢一間咧，就係我哋另外一間啦。咁佢咧已經係裝咗個定制嘅衣櫃喺呢一度啦。咁我哋張床咧咁樣擺米半床咧都夠晒位嘅。咁我哋呢一邊咧，佢其實每一間房個標台都係可以駁嘅，但係佢已經係做咗個儲物櫃喺入邊噶啦。咁你用起翻，咁會比較方便好多咯，我覺得。咁我哋最入邊咧，仲有另外一間主人房喎。呢間主人房咧，佢嘅衣櫃咧，哇，真係當時係落足本嘅。呢一度咧可以作為一個書台又好，化妝台都 OK 啦。咁我哋入邊嘅空間咧，你擺米半啊、米8床啦，都夠晒位嘅。咁我哋呢一邊嘅一個視野咧，已經係超過咗對面嗰座樓嘅，可以望到啲山景咁樣啦。咁入邊咧，佢帶咗個主人房嘅套間廁所喺呢度嘅，亦都係坐廁啦，同埋未做隔斷啊。咁個空間咧，同我哋啱先睇嘅嗰個廁所咧一模一樣嘅，都夠晒闊落㗎。咁我哋呢一套單位咧109方，咁我哋依家個業主嘅賣價咧61萬8就可以搞掂㗎啦。咁如果話我哋上會嘅話咧，我哋嘅首期款咧就需要10萬蚊出頭啦。咁個月供方面咧都係1000零2000蚊就可以搞掂㗎啦。咁最重要咧，呢一個位置，我哋無論話商業出行啦，或者係環境啦，其實都係非常之正㗎。醫療咧嚟近我哋嘅惠雅醫院又好，或者係我哋嘅惠陽3甲醫院、人民六院都好，都係相當之近嘅。揸車嘅話10分鐘就可以到達㗎。咁同埋咧，我哋呢一邊咧又靠近我哋嘅惠陽高鐵站啦。另外一邊咧，呢一個方向過去，如果我哋係自己可以踩下單車或者揸電梯嘅話咧，5分鐘就可以到我哋嘅翡翠山嘅益田價廣場啦，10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嘅萬達廣場嗰邊嘅。可以話我哋呢一個位置咧就屬於3大廣場嘅中間位啊，所以話呢一個屋苑咧非常之值得大家過嚟呢度親身感受下。咁睇到呢度朋友咧，希望大家可以幫我傾，點翻個免費嘅 like 同埋訂閱喎。咁我哋呢一則節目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先。咁對於呢套屋苑咧感興趣嘅，可以掃翻上面嘅二維碼或者係電話號碼聯繫翻阿 Ken 啦。咁我哋呢一邊咧係會提供翻免費1對1嘅服務去車你嘅過嚟，免費睇樓嘅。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